都不明反應，而且物體仲好快咁飛緊嚟地球。打上去大熒幕睇下。係。比斯特，佢將啲雷達電波全部都吸收晒，所以顯示唔到出嚟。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呢隻咁嘅怪獸點解要走嚟地球呢度啊？根據記錄顯示，比斯特嘅腹部有一個吸收氦氣同埋氮氣做食物嘅缺口啊！大島彗星釋放嘅彗星塵就成為咗比斯達嘅食物。我真係大意啊！呢啲我一早諗到噶嘛。喺地球裏面可以揾到大量氦氣同埋氮氣。係。比斯特嘅目的地係地球。對付比斯達嘅最好方法就係塞住佢腹部個窿，打啲膠漿入嗰個窿度。犀利喎！就係咁樣啦。講真㗎，維修太空站嗰陣會用嘅高分子膠漿。哦，含有輻射高嘅強烈膠漿，用膠漿導彈攻擊。當輻射高擴散嗰陣，就用個遙控裝置啟動導彈硬化劑，可以加快輻射高凝固。怪獸腹部個窿就會喺好短時間之內完全密封。我明白啦，利用強力嘅膠漿令比斯達喪失覓食嘅能力。係，不過由於仲係喺試驗階段，只係得一支導彈。有一支已經夠用啦，唔使擔心。首先我會接近隻怪獸，阻止攻擊。珍妮來，你掩護我哋。唔好失手啊！導彈我哋負責，至於硬化劑起爆裝置，交俾你啦，鐵平。大家都知比斯達好犀利，你哋要小心啲。全體立即出動。知啊知。比斯達，睇真啲，佢樣都幾可愛。跟 Phoenix 分體，你負責確定怪獸嘅正確位置，指示班師生點樣走。咁你去邊啊？我係戰鬥，而家揾佢哋先。啊，未來，你點戰鬥啊？佐治，出擊啦！係。可惡啊！珍妮來，唔好夾硬嚟啊！珍妮來，你點啊？珍妮來，快啲打佢！快啲走啊！珍妮來，珍妮來！冇時間啦，快啲走啊！珍妮來，我幫你啊！我會同大家一齊並肩作戰。去比斯！梅比斯，喂，比斯，多謝你幫手啊！
點至對付呢隻怪獸啊？比斯特吸收光線嘅範圍只係集中喺佢個肚腩度，由背後攻擊應該會有效㗎。梅比斯，還翻個人情俾你。咪唔記得我哋喺度啊！我引開佢，你哋睺準機會攻擊。頭先咁冇面，我一定要報仇。作字，機會啊！收到。咁都冇事？喺嚟緊嘅戰鬥入邊，你一定需要佢。梅比斯佢唔同咗。嗰件武器係近澤隊長嘅。你都算大命喎，真係耐。唔好提啦。不過梅比斯佢好犀利。冇錯啊，有埋光明劍武器，肯定仲勁。由我一手擬定嘅作戰計劃又失敗，好瘀啊！下一次一定會成功㗎。梅比斯比以前又進步咗，我哋就依然係咁。我覺得唔係咁啊！今日如果冇咗大家，梅比斯已經輸咗。講得冇錯啊！而且梅比斯佢同我哋都配合得好好啊！佢梗係同我哋配合得好啦。啊？因為我哋幾個同梅比斯好 friend 嘅。你又話佢唔係你個 friend 嚟嘅？吓？我邊會講埋啲咁嘅嘢先得㗎？科巡隊嘅成員係有我哋同梅比斯啊。係。吓？咩啊？副官見你哋有危險嗰陣啊，成塊面都青晒啊！以為真你耐，今次就凶多吉少喎。傻嘅，我又點會輸俾隻怪獸咁渣啊？小問題，大難度，俾翻你，我直情係冇印象。哎呀，呢個